起。喂，80萬賣2片板俾你啊，冰飄花㗎，等錢使啊！哇，咁冰頭嘅，係啊，乜種咁老嘅？你唔好話喎，燈就算唔打都係爆大燈㗎。大燈啊，真係啊！80萬2片啊，冰飄花一隻花幾賣幾萬，我全家賣30萬㗎呢啲。等錢使好啊，等錢使好，但係我哋冇咁多錢啦，係咪咁講啊？除非阿偉哥2萬蚊賣俾我哋啦。唔係，2萬蚊賣過俾你，冰飄花賣過俾你啊！你個臭街啊！仆街個街啊，2板原來係咁嘅料嚟嘅。我唔知跟住你有咩用，呢啲咁嘅老細啊，燉到隻豬咁，打唔過，仲要俾回哥水，睇回哥，仲喺度喵喵喵。我哋嘅手機死啊你！我唔知點樣好啦，唉，會有啲辦法嘅。我畢竟我做咁鬼大個窿，頭都塞落去睇下，大佬。嘈啦，至少有2板料啊嘛，睇下回到幾多錢先啦。好似呢啲咁嘅位置咧，大個少少嘅嗱，呢啲有裂係咪先？但係我哋唔驚嘅，因為我哋做雕刻噶嘛，到時咧做啲山水嗱，順便做啲太陽啊，咁啊做啲飛鳥喺上邊啊，都幾有意境噶。我同你講，做下咁樣，我同你講都可以賣到千幾蚊㗎。係幾有意境嘅，咁鬼大個窿啊，真係服鬼咗你。嗱，呢啲咁嘅位置，嗱呢啲做啲大嘅平安扣工費又唔使幾多咯，係嘛？呢啲總水幾好下嘅，冰冰地嗱，呢啲咁嘅位置做翻2個啦。好似呢啲咁嘅咧，到時咧都可以回翻少少本嘅，做少少發簪喺呢個位置咁樣。嗱，做條發簪咧，我同你講都可以賺翻幾百蚊嘅。可以點啊？咁啊呢啲位置咪做啲山水牌啊，有啲裂唔驚嘅。不過好似又唔止到山水牌喎，條手鐲喎。嗱，你睇呢條裂咧，佢係咁樣落去嘅嘛，係嘛？呢條裂咁樣一層噶嘛，跟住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挪落少少嘛。呢個位同我畫出嚟先啦，睇下明唔明到先，畫出嚟先，冇計先。呢個位置咁樣應該可以嗱，呢度咧係少皮噶嘛，做條呢個皮咧咁樣刀切咗佢啊，咁講。嗱，呢個裂咧其實唔驚嘅，我睇過下啦，佢最多係到呢個位置，其實呢個係皮嘅線。到時喺呢度切咗佢，咁就可以將條手鐲出嚟咯。呢種手鐲咁冰咁鬥嘅，我同你講就唔係掛幾嘅錢噶啦，呢個就買翻佢買咩條？咁啊唔得，死你嘅呢個8800咪得咯，咁咪有機會咯。其他地方有冇先？可能真係有機會喎。哇！睇下先啊。喂，頭先我話呢個位置好似都有機會喎。頭先有機會嘅位置，嗱呢個虛線呢個位置係裂定啊嘛，咁我咁樣避開佢過少少。嗱呢度皮係嘛，其實唔驚嘅，再挪落少少佢。嗱呢個咧，到時咧咁樣做薄少少，因為我哋唔使咁厚啊嘛。其實呢個種水好啊嘛，種水好嘅情況下咧，我做薄少少，佢唔會驚啊嘛。咁咧加冰頭少少，呢條啊嗱，薄少少啊，我唔計佢咁。